就嚟突然間開箱啦，因為咧就收到 logo 嘅請信啦。咁咧就係買呢個白色頸鏈嘅 box set 咧，咁就會logo 就後補咗一張請信俾我哋啦。咁咧，但係不過咧啱啱收順豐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咧佢咧已經竟然整巢咗，我都唔知點算，冇辦法啊，真係補救唔到。咁啊，開嚟睇下啦。好 sad 啊！即係整巢埋啊！咁咧前面咧就係 logo 個靚樣啦，咁同埋咧有一個 Be Mine 嘅2025個字啦，唉，好傷心我真係。之後後面咧就係 logo 寫嘅請信嘅內容啦，咁係啦，後面都見到巢嘅，但不過就好似爬咗出嚟冇咁明顯，咁啊冇辦法啦。係啦，咁就多謝 logo 啦，咁 sweet 啦，補翻俾我哋啦。咁咧，另外咧，因為條片實在太短啦，咁我另外咧就收到之前就係呢個啦，Giuseppe Celotti 嘅袋啊。我因為咧，其實本身咧就話係如果係第二批嘅話，就可能要6月先收到嘅。嗰陣時SA 嘅同事就講啦，咁但係不過咧，佢哋咧。就嗰日我記得好似係早2日，係啦，早3日收到WhatsApp 啦，就話而家到咗貨啦，可以過嚟攞啦，咁就即刻放工就衝咗去拎啦，即日就係啦，咁就睇睇啦。咁啊前邊咧就有佢哋聯名嗰個字啦，咁都係玫瑰金色啦。其實咧呢個 size 咧係真係啱啱好嘅。其實雖然上身係真係有少少大嘅，但係就冇佢本身個牌子嗰啲袋咁大，即係之前喺鋪頭睇嗰啲。咁咧後面咧就係咁樣嘅，咁就係一個可以平時都用得到嘅款式啦。咁就隔離咧就有個07071995嘅字啦，我已經孭咗出街一次啦。因為咧，我本身係嗰啲個膊頭咧比較 A 字咧會跌膊嘅人啊，咁但係不過咧，我孭呢個袋反而又冇，可能佢夠挺身。其實咧，佢咧雖然佢啲皮咧其實好軟嘅，其實類似個 boot 嗰啲皮嚟嘅，咁但係不過咧佢咧就又好挺嘅喎。咁咧睇埋嗰個袋入邊啦，咁咧佢就係呢度有粒帕鈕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之後呢度咧就都有個聯成嘅名仔啦，入邊有一格就係內袋咁樣樣嘅，係啦。咁咧就其他咧就咁一個袋，咁睇下咧會唔會大家會買過嗰啲即係有啲內袋咧有啲格咁樣樣啦，係啦。咁佢入邊咧就有一個 label 仔嘅，就喺呢度嘅，係啦。其實就冇咩特別嘅，係啦。就因為睇唔到啊，係啦，咁就係講緊嗰個材質啦，個面係用皮啦，入邊咧就係一啲好似鏡皮咁樣樣類似，係啦，咁睇埋啲車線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另外咧咁就因為咧呢個袋咧真係好簡單咁啦，咁咧就可以咧襯到 logo 嘅一啲配飾上去啊，係啦，咁都好襯其實，咁我帶埋上去先。咁咧我嗰日帶出街咧就係咁樣嘅，咁我咧就會俾一個呢啲圓形扣啦，係啦，就費事呢個即係呢啲吊飾同佢太過親密接觸咧，驚整到啦，係啦，就我呢個扣就應該就唔會再除噶啦。咁就如果換吊飾咧，就咁就換啦，係咪好襯啊？幾襯，仲要係咪玫瑰金色？咁啊，換埋另外一個鎖匙扣，大家睇下，係啦，咁咧就一樣都係好襯，就算冇咗呢個啦，又係好襯啦，有呢個又係好襯啦，就咁 Lobby 咧一個咧都好襯，嗱係咪？係，咁就可以運用呢個Olfa 嘅所有配飾，咁啊襯呢個袋啦，咁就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咁啊下次開箱再見啦，係啦，咁啊今日咧好似都開始嗰個新加坡開始都有得 early bird 買飛啊，咁啊大家支持下 logo 啊，飛過去，係啦，咁啊下次見啦，拜拜。